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永和興 SY 亮。今日嚟講解下四面佛四個位點樣拜啊。首先我哋準備啲供品咧，生果啦、花啦、發糕，最緊要椰啊、椰子啊、啲發達水嗰啲都得嘅。呢度咧正面我哋係生意啦，做生意最緊要係祈求順順利利。拜完呢個咧就跟住時鐘咁樣行啦嚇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人緣啦，婚姻夫妻和合啊，跟住再轉翻過嚟。呢個就係第三面咧，就係財富滿滿啦，財運亨通咁解啦。正財橫財都呢度啦。跟住第四面就係健康，人最緊要健康嘛。你哋愛祈求邊一個位就跟翻邊一個位咯。你一定要順住針咁樣順住去嘅。仲有啊，記得千萬要記得，我哋去許願咧，一定要講埋名啦、出世日期啦、地址啦。我許願就要我清楚。實現好，你哋最緊要還願喎，可以準備花環啊、搖錢樹、珍珠樹、跳舞女郎啦、大象啊、金文煙啊。如果你屋企愛安四面佛座，請到我哋永和興，我哋會一條龍服務，仲有請埋正宗泰國師傅為你開光加持，保佑你順順利。仲有，你哋拜四面佛啲供品係乜都齊全嘅，請到我哋永和興啦。